呢就係咩？你諗太多，你就得手啊！我打最後，隨便拍，隨便拍。打多陣啦，打多陣啦。如果我哋將進攻打到咁，你就唔好作氣㗎。成啲男仔入翻晒入邊啦。好啊嗱，過晒㗎，一打四打㗎啦。繼續啊！嚟啊喂，打埋招中啊！唔好咁辛苦。睇兩個啊！住啊呢個。好多位，好多位。留意上5分鐘。你望佢人得啦，你唔使理其他啦，得㗎啦。好講啊，舉手得啦，舉手得啦，射得 ，yes，OK，good ball，good ball，好波。跟貼啲。好波，後面。右邊一定嘅。阿源拿錯。好啊。好到得啦，好先大。好手。
分咗。我球追埋先啊！我聽我哋可以傾啊。啱啦，射啦，射啦，射啦。第二，10分鐘。幾行？因為你發覺咧，我哋3個去，即係出面即係呢啲位，即係我啊呢啲係鏟啊，就唔得散咯。OK。3-3。粉色12號3罰。你都要做啊，特首。Easy。Good call 啊，小英。粉色貼波3次，12號4罰。3分半。講出嚟俾我，自己講出嚟俾我嘅。俾我多啲睇啲。俾我。喂，拍球啊！冇搞咁多好煩。好波啊！開手，手好！好波！好波天路！2分鐘。
時間1分鐘。好啦好啦。慢慢。下面進攻。好波，出嚟！加油啊，出嚟！雙方添翻門。打好一球零三，一球，精神。唔嚟波，一球一球。慢慢。3秒。第3次啫嘛。4啦。第4啦，繼續3秒啦。24秒。踢完啦。嚟24秒。仲有24秒。咁耐嘅？慢慢射啊！入多嘢。幾個？24秒。我哋咪做一次太快啊！唔該。我幫嗌3波完啦。24秒嚟㗎，24秒。又唔係啊！照嗌咗。太多而家。靜啲。14號300。時間唔該。12秒。喂，12秒。好波。Yes！佢哋3波。釘人會唔會亂先？要2個幫一個幫小交先。如果唔釘佢就咁開。你冇問我啦。小英，我小英。嗱，你唔係問我。落出嚟。如果幫邊個你跳嗰個？係邊個？Wing 3。3個溫頭。咩位啊？2個鐘。1個禮拜頭。個精準暫停我哋。好多人。如果我哋入波就暫停。好撚攰。太 fit 咗啦，睇落。你哋仲有冇貪啊？喂，你仲有一個貪啊嘛？入咗先啫嘛，佢哋。入咗先啦。3次炮。OK， 首先第一 NBA 總決賽 D-man 出嚟，有換點做？我開啊！你沉底㗎啦，攞出嚟擋，你拎出嚟，你擋咗都繼續再做順擋。D-man 你擲位射啦，全部人擲位啦，你係沉底，你又係擋完光邊咯。好
係啊，有呢個，但係你唔好大頭啦，你知唔知做咩？記住。更加唔知做咩。嗰樣就識㗎啦。出邊射啊！啱位啊！啱啲力水。OK。唔係，但好難。天奴擺喺手。